翻上巴拿，因為上巴拿其中一個 practice 咪係你可以同你個身體去感受你個身體啦，有情緒體啦。咁我喺呢段時間咧，我係好感受到，因為其實我喺做手術嘅前一個月，我就開始同我嗰個身體去溝通。我係嗯每一日都去感謝我嗰個身體，我感謝我每一個內臟器官，因為你少咗每一樣嘢，你都可能未必 function 到呢個身體。我去感謝佢，誒咁耐以嚟嘅陪伴，跟住咧好得意喎。嗱，咁當然我唔係聽到佢哋講嘢啦。我係聽到有啲聲 gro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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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喎，即係當我去做 Shambhala 嘅時候，我有帶住呢個感恩嘅，我會發覺我個身體係有發出一啲聲音去 gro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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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翻俾我，咁我就唔係聽到佢哋同我講嘢嘅，冇可能呢件事，但係我當呢個其實係一個回應咯，同埋我嗯會感覺到嗰個身體俾我嘅光啊。嗰一個光，呢嗯個係我即係我匿埋眼嘅時候，我會感受到身體俾我嘅光。我以前呢，我記得我舊年做 practice 嘅時候呢，我係感覺到佢哋覺得好攰，佢哋覺得可以休息，即係同埋我係見到係好暗嘅嗰個畫面俾我見到我好暗，但我今次呢係見到呢，誒嗰個身體係有一啲粉紅嘅光喺度慢慢升上嚟，同埋我係見到慢慢佢粉紅光之後佢變咗個心形啦。咁呢個我覺得係我嘅潛意識去俾翻我睇嗰一樣嘢啦。咁就一定唔係突然間有個心形浮出嚟啦咁樣。咁跟住同埋有聽到一啲咕咕咕嘅聲，同埋你有個感覺就係佢哋都會感謝你去面對呢一件事咯。即係去感謝你啊！你終於望到我哋啦咁樣，跟住我突然間嗰下係，哇！嗰個愛咧好大啊！我係覺得我覺得我係 hold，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我覺得我自己係完整啊！我覺得自己完嗯，整咗，我唔知點講，但係啊，當然我有分享過俾其他人聽，啲人就冇回應我，之後可能你唔知會覺得。你講咩？都唔知我講咩，但係我係覺得原來嗰個同埋我係感覺到所謂咩頭先講咩大我高我小我，其實全部都喺晒我呢度。係你係，所以點解我哋上課嗰時係咪？我嗯哋所因為你聽到好多人講，我哋係通咩大天使，通嗯咩嗯，咩 Ascended Master，OK？係啊其實係唔需要嘅，你通翻你係啊，自己就嗯你所謂嘅自己係你嗰個高我，因為嗰嗯個都係好浩瀚噶嘛，係來嗯，自於虛空嘛，啱冇？係啊佢嘅智慧係好點樣講啊？係真係好深奧，即係佢係一個腦智慧、係啊，腦智慧嚟嘅，所以你通到你自己啊，你其實已經好 perfect 咗，已經係好好我咗係啊，你咁啊！樣講咧，我又想講翻好啊，Metatron Cube、啊，Metatron Cube 同埋生命之花嗰個圈，因為咁啱啦，我頭先喺 YouTube 度突然間我係 random 聽一啲嘢啦，咁我講Metatron Cube 即基本上神聖幾何啦，佢講緊神聖幾何，其實神聖幾何咧就係佢講嘅同我認知都一樣嘅，即係 based on 即係宇宙資源啦。宇宙嘅所有嘅嘢同呢一個符號係有關係嘅，所有嘅嘢都係嚟自佢呢一度嘅。跟住突然間覺得，誒咁得意嘅，無啦啦又突然間彈出嚟，跟住我又聽到呢一段嘢，跟住講完就係因為咁啱有個人喺度講緊乜嘢係神聖幾何，咁佢冇講咩得，即係佢冇用，佢係用神聖幾何呢個形容嗰個符號咁樣嘅，跟住嗯又好似再一次去 remind 我。因為我最近喺網上面，我無聊，我又會撳下撳下，又聽到頭先你講啦，有啲人又話召喚大天使啊，又召喚邊個啊，召嗯，喚高我啊係嗰啲，跟住尋日就有人去問我咯，我呢個問題我都問下你，尋日問我，佢話你要點樣睇鬼魂啊？點樣睇鬼魂？即係佢話你覺得鬼魂係啲乜嘢？即係咩係鬼咯？即係佢話點解人會見到鬼啊咁樣咯？跟住我自己嘅答案啦，我自己答案就係我話。
當我唔知道鬼魂係乜嘢嘅時候呢，我係會產生恐懼嘅，一定係好容易會恐懼啊，因為我哋唔知佢係乜嘢嘛。但係你而家問我鬼魂係啲乜嘢嘅話，我覺得佢哋係一個即係首先佢哋係一個能量啦，佢哋本身都係人嚟嘅。咁但係可能佢哋喺呢一個遊戲，我而家俗稱係三維呢度係玩緊個 game 啦。OK，我哋係一個 NPC，跟住可能喺呢個 game 裏面佢太 into 呢個遊戲。跟住，但係到佢嗰個肉身要離開，可能佢嗰個意識，可能佢要去轉化或者定點嘅時候，佢有某部分嘅意識，佢唔願意離開，佢仲好沉迷緊呢一個遊戲。我 OK，我嘅解釋就係咁樣，所以佢會變咗做一個能量體。呢個我第一個解釋。第二個解釋呢，我又講一下，因為其實尋日係我屋企人問我㗎。因為佢突然間好好奇，佢想知道我啊，你而家學，即係你而家做緊嘅嘢，其實係同我喺 YouTube 睇嗰啲咩講鬼故啊嗰啲音關唔關事啊咁樣，即係佢想知我喺我嘅角度去問，因為佢好想知道點解你會可以用到天使靈氣呢個能量係咩嚟㗎？點解你？因為其實我都有幫我屋企人去做靈氣嘅，咁佢哋就會覺得啊呢個係啲咩嚟㗎？點解即係點樣可以咩？我覺得好得意嘅就係、我講埋第二樣嘢先。第二樣嘢我就係話，我覺得呢或者係呢個係你自己內心嘅投射出嚟嘅一樣嘢，嗯，OK，佢未必所以係真實存在。你聽我講下。好啊，鬼魂咧，其實講真，以前我細細個係咪到底？因為我媽都成日幫我講呢啲鬼啊，或者睇鬼戲睇係啊，多，係啊，係啊，所以好驚好驚。嗯所以咧，以前由細到大我都好驚鬼嘅。雖然嗯我好驚鬼，但係我又好中意睇鬼戲。嗯知道但係咧，因為可能我敏感體質，所以我會遇到好多啲咁嘅嘢。嗯 OK，直到我入咗呢啲咁嘅心身靈，去了係解咩係呢啲所謂嗰啲維度係乜嘢嗰陣時咧，嗰時嗯發覺到原來佢哋都唔係咁恐怖，其嗯實佢哋同我哋一樣嘅，只不過佢哋冇肉體，啱冇？而且咧，點解佢哋會留喺第四個空間，將靈嗯界？因為嗯因為點解？誒，呢個你知我哋嘅靈魂，包括我哋都好啦，我哋嘅靈魂係來自於嗰個虛空噶嘛。係啊，冇，但係點解啲人一啲死開，佢死嗰一刻，佢可以翻去嗰個虛空，一啲係冇可能，就啊仍然留喺嗰個靈界，就係因嗯為佢死嗰一刻個最尾嗰口氣啊，佢嘅意識係有慾望嘅，嗯佢嘅慾望或者係情緒，所以佢就會好似講 kick 喺嗰個第四空間，所以嗯翻唔到去虛空。所以嗯點解天使靈氣嗰個叫做咩啊？係臨終服務係啊，嗰個療，就係嗯幫佢哋死嗰最尾嗰一刻，係咪可以 free from 呢啲咁嘅 so called desires 慾望同埋痛嗯苦，嗯等佢哋翻翻嗰個愛嗰度，可嗯以 pass through 嗰個啊叫做咩啊？嗰個叫咩咗？嗰個矩陣啊，matrix，啊，OK，咁佢就可以翻脫離翻去。嗰個 Matrix 個矩陣，啱，所以佢哋可以翻返去虛空，所以嗰個臨終服務，佢最尾嗰一口氣，佢嘅意識喺邊，佢就會 determine 佢嘅靈魂喺邊度。嗯，所以類點解啲人嚇，所以點解啲人嚇，佢哋講我需要I need help，我需要幫忙，亦都有好多人咧係好中意幫人，就好似啲療愈師啦。呢啲嗯都係慾望嚟嘅，所以係如果係啊。你好中意幫人，呢一種慾望都會令到你死咗之後嗰一刻卡喺嗰個第四維度，所以嗰度因為嗰度好多靈魂係需要俾人幫同埋去幫人噶嘛。所以點解你講開就係嗰個執念啊，即係話我要去成為療愈師。我曾經都有經歷過呢個階段，就係點解我想成為療愈師？其實唔係淨係療愈師嘅，有啲可能做醫生啦、做護士啦、係啊，做一啲服務係啊，人嘅，佢就話點解你會想做呢一個職位？其實我想幫人咯。但係其實咧，你有冇諗過點解你會講呢樣嘢咧？即係點解你會覺得定係嗰個世界灌輸咗俾你聽，你去做呢一個 position，你就係要去幫人咧？因為呢啲就係我哋之前講嘅，呢啲就係叫做咩？
嗰啲 programming，你知唔知 programming 冇？我知係 program 啊嘛，programming 係啊。我啊，而家突然間，你知我清醒，我突然間覺得好，即係我覺得呢一個我啱啱前一個鐘講嘅成個 journey，我覺得簡直係將我個人好似重新，我嗰日同你講，我覺得我 reborn 啊，我覺得我 reborn 嘅係誒。你知唔知我諗到就係除咗我自己所謂我覺得可能我唔知係講清醒啊，定係我重新咗我個人嗰個思想唔同咗啦。再加上就係我而家啱啱呢一個時期咧，係我學完 makeup 啊個 workshop 嘅講緊嗰個嗰半年嗰段時間，跟住我之後緊接學 Shambhala，跟住我就覺得有好多改變，原來真係我意想不到。原來呢個呢係，個同埋我因sorry，我講翻，為點解？因為你知點解冇？因為我哋上天使靈氣啊，嗯梅爾卡巴啊，同埋嗯上巴啦，喺嗰個能量場嗰度係咪？我嗯哋嘅意識其實係被拉高咗嘅，嗯，所以你會睇到人生有唔同嘅角度嘅，其實唔係係啊單止係咁樣嘅啫。係啊，啊，所以我最近都會成日喺度諗啊，點解你要去幫人呢？即係點解？因為我有啲學生咧嚟上堂咧，我有時其實我都唔係特別係好想知點解佢要嚟學嘅，但係有時傾開偈我都會問啊，點解你會想學啊呢個系統啊？咁佢哋都會一定係答，因為我想幫人，我想做療癒師。跟住咧，我都係答翻佢。其實我覺得咧，你做唔做教學，即係你去唔去教人，你做唔做療癒師咧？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定係有所安排。我覺得有啲嘢係有所安排嘅。咁但係嗯你做唔到療癒師，咁呢個系統係咪唔可以用落你身上？唔係咯。我覺得我最初學任何嘢，我都係為咗去我都係首先我係要幫自己，我真係幫自己啊諗住，同埋我係好奇啊。嗯同埋有一類人就係佢會係可能佢經歷咗好多即係可能佢跌咗落谷底，佢情緒去到好低點，佢希望有啲嘢可以拯救佢。嗯，我都聽過有啲嘅，有呢啲嘅，咁可能佢哋就咁樣啦。係係啊，咁佢哋就去幫，即係可能佢學習一啲嘢去幫自哦，己。嗰時好似我到谷底嗰陣時，應嗯該係10幾年前。其嗯實我唔知道世界上原來係有咁嘅課程，嗯然後有咁嘅 healing session 嘅。嗯嗯嗯當我喺呢啲咁嘅領域嗰度，我都係得到我想要嘅嘢。所謂得到我想要嘅嘢咧，係其實得到係內在平靜，同埋我嘅身體活。因為我覺得我應該係開始有嗰個叫做咩啊，lupus 啊，紅斑狼瘡。哦，OK 情 OK，緒整到嘅，我個皮膚開始裂出血，嗯嗯，但係醫生係俾我搽藥係冇辦法嘅啫，所以因為個源頭唔係個身體啊嘛，個身體係個果啊嘛，係啊。係，所以透過嗰個光嘅冥想係咪，我就應該 practice 咗幾個月啦。但係呢啲問題冇咗喎，所以我覺得誒咁奇怪嘅啊，由嗰度開始先發覺到原來呢啲嘢真係解釋唔到啊，你明冇？所我明啊。以就咁樣就入咗去呢一行。我明啊，我明啊，所以我覺得喺呢一個 journey 唔係你學完呢一個系統之後，所謂成為所謂嘅導師之後，呢個 journey 你就完咯。呢個 journey 係我覺得你仲喺呢個地球繼續緊嗯，你嘅旅程嘅時候，佢都會有好多你意想不到嘅嘢，你係要去面對咯，唔係解決，係係係面對咯。咁係啊，我好得係係意喎，我就係再見到咁，我通常都會講翻頭先，我就會覺得你幫人又好，我覺得可能你而家係俾所謂周圍嘅環境，所有話俾你聽，你去做療愈師，你係要去療愈人哋，你就係幫緊人啦。咁我又喺度問咯喎，咁點解你要幫人呢？仲有一樣嘢就係你覺得你自己好好去有嗰個能力去幫人冇啊？係啊。係啊，就係噶。我而家嘅感覺就係我而家變到好佛系，我而家變到好佛系就係我覺得我會信4個字有因緣際會，有一啲嘢佢會出現，
跟住你嗯可能就係、可能兩個平行線突然間交匯到，你可能就係會遇到你，可能就好似我會識到你咁樣，我哋而家一齊做節目咁樣啦。我都唔係突嗯，然間去喺網上面見到你，我就話哦要同你做節目咁樣啦。呢個其實我覺得全部都係緣分嚟嘅。咁可係。能就係有緣分，有啲人嚟到要揾我去想做其中一個服務嘅話，咁我覺得 OK 咯。但係你問我會唔會好拼命去話啊，我要去幫你啊！我見到你咁樣，我諗住幫你。我而家唔會咯，因為我覺得每一個人佢有佢自己嗰個人生嘅 journey，佢有佢自己要經歷嘅嘢。嗯，唔咁通常啲人就話啊，你去幫人哋，你可能咧就去主動介入咗人哋啲嘢啊，定點點。即係雖然我對呢樣嘢我唔係好大啲乜嘢嘅，但係我而家會覺得不如你諗下，其實你最後係幫緊啲乜嘢？即係你係真係幫緊人定係幫緊你自己咯？我可以講好多人好似講我成為療愈師或者嗰個靈性導師嚟講啦，嗯，其實係真正想要乜嘢咧？其實唔係要成為啲乜嘢嘅，其實佢哋係想成為，佢哋係想嗰個生活冇咁壓力，又可以賺到錢嘅同時又幫到人。其實係啊，好多嘢都可以做噶嘛，唔一定要係啊，做療愈師同靈性導師嘅。係啊，係啊，所以佢哋我清楚佢哋係要嘅係乜嘢。嗯。係啊。另外我仲睇到個呢個係我最近即係啱啱講啊，你做療愈師點解要幫人啊？我最近成日都會諗嘅嘢啦。第二個就係、嗰個我都係自己諗，我心裏面諗，但係突然間咧，我就喺個社交網站度，突然間就有個人就喺度講話，佢可能佢喺度好幾年啦，甚至可能10年啦，喺呢一個圈裏面，佢話我已經唔想再聽到嗰啲咩幾多維度啊，你哋有啲咩收到咩指引啊，通會咯，咩講真。靈啊呢啲，我完全唔想再聽到啦。佢話嗯，我覺得最後其實你係要好好咁去生活，你係啊，你就係要翻返嚟即係翻落翻呢個地啊，踩翻呢個啱啊。地球呢一樣嘢。跟住咁我就撳入去，我就睇啲 comment 啦。跟住我就覺得啊，呢個人諗啲嘢同我咁似嘅咁樣。跟住但係我係冇喺個社交網站度講過任何呢啲嘢嘅喎。跟住我就覺得，咦，好似有啲嘢呢啲我就覺得係宇宙推俾我睇啦。啊，其實有啲人係同你諗嘅一樣嘅，跟住下面啲人咧，大家都係同我諗法係一樣啦。咁佢就有一個人講得好得意喎，咁我就喺度諗啦。佢話其實你已經係 up level 咗啦。即係你冇再去拘泥，你而家係幾多位啊？咩點解你會嚟到呢度？即係我已經唔想知點解我會嚟到呢度，我將會去邊度？我唔想知，因為我發覺如果我哋不停喺度追溯過去，或者係我好想知將來會發生咩事嘅話，其實我嘅而家，咁我現在呢？係啊。我現在做緊啲乜嘢啊？我現在就係不停喺度追緊過去，我現在就係不停追緊將來。咁但係我而家會係成為將來嘅過去噶嘛？咁我將嗯，來再諗翻我過去咩？我個過去就係不停喺度諗我嚟自邊度，跟住之後就好似乜嘢都冇做過。所以當我發覺原來身心靈呢3個字係你唔一定係順序，你可以係做咗一樣嘢，但係 其實係 everything into one 嘅啫，冇係一個 yes，oneness 嚟嘅。跟住 At the 當 same time 係當下係依一度啫，你冇係啊。其他地方可以去，你只有係當你喺呢一。當你做晒，當你我認為可能有我唔知點講啦，即係我當可能有3個 level 或者係3樣嘢你要 achieve 晒3樣嘢。當我而家呢個 moment，我就會覺得其實當我 achieve 晒呢3樣嘢嘅時候，我會覺得其實我好好咁享受我喺呢個地球嘅生活啦，即係我好享受我遇到嘅人，我遇到嘅事，走埋嚟會點樣？跟住我突然間個腦裏面突然間呢個係乜嘢係叫做 go with the flow？乜嘢嗯叫做成日都講話你要臣服宇宙嘛？同埋我就諗嗯，緊個宇宙喺邊啊？個宇宙其實係咪我啊？即係你明唔明啊？我就諗緊其實我就係
就係所謂嘅講就係隨心咯，即係你成日聽到嗰啲心靈雞湯啊、心靈語句，其實聽你就會覺得啊好安慰到我，但係其實你真正做到係做唔做到啊？譬如成日講啊，你臣服宇宙就係、我會成日覺得你所謂嘅臣服宇宙，其實你係咪喺度拜緊呢個宇宙呢？即係你係咪當佢一個宗教咁樣去拜呢？即係話啊，成日都話我多謝宇宙，感恩宇宙，我就喺度諗緊，咁宇宙係乜嘢呢？宇宙其實係咪等於神、等於上帝、等於所有神明？係咪你就係咁樣？但係只不過宇宙係一個代名詞，即係講出嚟唔係話啊，我感謝觀音佛其實娘咁樣呢。其實就好似其實就好似你之前講嘅，就係全部出邊嘅都係我哋自己嚟嘅。係啊，係啊，嗯，係咁，我哋仲睇到出邊係有某些嘢嘅話咧，嗰啲都係我哋嘅投射嚟嘅啫，都同埋呢。不是係真實。同埋我睇到另一句嘢咧，我睇完之後我會心微笑。佢就係話，佢自己嘅解釋就係講，成日你啱啱講啦，就係我哋嘅外在係我哋嘅投射啊嘛。當我哋個肉身死亡，我哋變翻一堆意識，我哋要翻虛空嘅時候，呢個外在世界就會唔冇咗。我哋成日咪話你諗嘅嘢就係投射外面嘅嘢出嚟，要顯化啲咩嘅？成日都會話，其實你所有嘅嘢係你自己顯化出嚟噶嘛。咁佢嗯，就係話啦，當你個肉身死亡咗之後，你個世界就會完咗，你嘅宇宙就會冇咗。你可能睇到嘅，當你嘅肉身唔見咗之後啦，嗯你可能會見到呢個世界係好靚嗯。呢個我啊。記得我好似上巴拿嘅時候有一個故事係咁樣講，講話死後嘅世界係點樣嘅，話成個地球係發光。我當時係有去睇到話，其實我哋可能佢就話啲意識其實全部都係一個好似一個光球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呢，當佢哋要翻去虛空嘅時候，可能佢就會令到成個地球都係發光，一路咁慢慢升上去。跟住我當時咧，我發覺就係我而家去到呢度，我突然間又成日不停 flashback 翻，咦，原來嗰陣時我聽完或者我學完嘅嘢，我而家去到呢度，咦，原來我係明啦，我明咗啦，即係我睇到嗰個人，我就覺得，如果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自己創造緊一個宇宙出嚟嘅話，咁如果我呢一個我呢個時空嘅我冇咗嘅話，咁我呢個宇宙就會完咗。嗯哼，OK。係啊，呢你知個點解冇？你知點解冇？因為我哋個 body 係好沉重噶嘛，佢係 belongs to 呢個第三個維度，而呢係啊，一個維度就係嗰個 so called duality 二元二嗯元噶嘛。嗯 so 所謂嘅沉重嘅頻率，嗯。所以睇嘅嘢全部都係好沉重嘅。嗯，但係當我哋嘅身體冇咗之後，剩翻意識嘅話，我哋嘅頻率高咗嘛，所以睇出嚟嘅嘢係好靚嘅。啊，所以我都覺得點講呢？我都覺得幾，我又唔可以講期待嘅，我唔應該唔可以啊！呢個 moment 講期待，即係呢，就好似上班嗱講叫做咩啊？把天堂活在人間嗯，係啊，，when you are still alive on this earth 係啊，係啊，我啊，而家就唔係要係覺得等到我哋冇咗身體先至會活喺天堂，呢度就係天堂咗。係啊，我就係覺得而家係即係可能呢個外在環境有一啲嘢係未必我控制到，即係例如可能係嗰個全球嘅即係好現實講，可能全球經濟啊、政治環境啊，甚至打仗啊，所有嘅可能唔係控制到，但係咧我都係有一種即係我呢啲嘢我顧唔到啦，我只可以顧到我自己。但係咧，我而家眼望出去嘅嘢，我所有嘅嘢我都會覺得，發生喺我身上嘅嘢，其實全部都係我值得去 appreciate 嘅，同埋係嗯，值得我都係會係剛剛好啊，係啊，會係永遠都係適合我嘅嘢咯，所即係以我覺得出邊點樣去亂都好啊，經濟點差都好啊，但係我哋收翻自己睇翻自己，我哋嘅內在係平靜嘅話，出邊咩都好，唔會影響我哋。係啊係啊。而且你吸引嘅嗰啲人係同自己嘅頻率係一樣嘅，嗰啲事情發生都係一樣嘅。係啊，好得意嘅係就係
我就係講，譬如我去做手術之前啦，其實我可能都開始慢慢，因為我呢幾個月好忙咧，其實我都冇乜話好理到我自己個 studio 嘅生意，跟住咧，咁我就諗住啊，算啦，橫掂我都要做手術啦，我專注去做手術同我自己工作交代 hand over 晒之後，我就完咗之後，我先慢慢去 pick up 翻我 studio 啲嘢啦。跟住好嗯神奇嘅就係喺我入醫院嘅前一個星期。突然間咧有一啲 appointment 彈出嚟喎，就係話啊，我想揾你去做療愈啊，我又想揾你做占卜啊，即係各樣嘅嘢咁樣啦。跟住我就嗯喺度諗吓，點解要喺呢個時候走出嚟咧？跟住我就我都同佢坦白，我話我最近冇時間，即係我可能要做完手術，我之後先至，同埋其實我做完手嗰陣時，我未做手術，我仲好緊張，我唔知會發生咩事噶嘛。咁可能我就話我。如果我 OK，我先揾翻你哋啦。咁通常呢啲人咧都會離開，即佢都可能會揾其他人啦。跟住到我做完手術，我出院啦，跟住我又再 message 翻嗰啲人，跟住佢哋又仲等緊我喎，原來，嗯，跟住覺得好所以神奇。係啊，啱啊。所以點解有時我哋唔需要擔心啲人揾唔到我哋，或者係啲人離開會係走咁樣？係你最緊要係搞掂自己嘅啫。係啊係啊，啊，當你冇喺恐懼嘅嗰個能量場入邊咧，其實你嘅冚唪唥都係好有愛，或者係真係你可以啊，你個頻率都真係幫到佢哋嘅。啊，係啊，所以我就明白咗一樣嘢，就係如果嗰個 case 咧，嗰個 case 係屬於你要你去處嗯，理，或者係你嘅話，佢係唔會就包括嗰啲學生都係一樣，你唔需要係啊驚佢走嘅，因為有好係啊多好奇怪嘅喎，係可能有做咗啲嘢，將驚學生離開啊，去帶個 係啊 sender，係啊。就有好多嘅，其實係唔需要驚。咁如果要即係有陣時，我又覺得如果靠一啲我哋唔知嘅能量去捉住啲學生嘅話，咁呢個我都冇，即係我都無能為力，即係我都冇，係啊，我都做唔到任何嘢。不過但係我相信就係每一個 healer 嘅頻率都會吸引屬於佢係啊，啱啊，學生或者佢嘅 case 咯，所以我而家係點解我頭先講，我覺得我佛系咧，就係我會覺得，因為我發覺原來我曾經都有執着過噶嘛，即係我曾經都有執着啊，我啲 like 啊，我啲 followers 啊，我點解咁你好人哋咁痛苦喎。係啊，哎呀，點解人哋咁多嘅咁樣？跟住之後點解人哋咁多手好多生意啦？即係你一定會咁諗嘅，即係我人嚟噶嘛。會啦，會，跟住就其實係啊，喺度諗緊，我點樣可以？因為呢個係我算係我嘅 part time 啦。咁跟住我諗嗯，緊，我點樣可以將我 part time 變成我嘅 full time，就係變成我嘅趣，即係我所謂我嘅自己中意嘅嘢，成為我嘅full time。咁呢個，所以點解我會可以答到我啲學生就係、我覺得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因緣際會咯，即係你要去做到，你就一定去做到。咁你永遠都唔會知道人哋付出咗背後付出咗幾多嘢。啱啊，真係㗎。就算 even 我係我自己為咗我呢個 studio，其實我付出咗好多嘅，但係我發覺我付出嘅時候同誒嗰個即係點講咧，付出同收入唔成正比。跟住我就會咁當然有好多人啦。之前有好多人同我講會唔會係你許願唔係我？跟住我已經唔會再許願，即係我唔會再特登話咩做咩新月許願啊定乜乜乜乜，因為當我自從誒我自從喺呢個 Angela Reiki 呢個系統裏面，我就覺得我係任何時候我都係可以去所謂嘅許願咯，即係嗯，但我唔需要再做啲咩儀式去呢啲，我唔會再做呢啲，但係我就會喺度諗，到底我係咪非主流呢？即係主流嘅嘢，其實係咪就係做好多好有儀式感嘅嘢？而我就係一個非主流嘅，就係你仲要咁而家開始變佛系，因為我之前都有同你講，就係我 studio 可能年中就滿約。滿約嘅時候，我而家已經考慮緊不如我就 close 咗我個 studio，但係我就唔係即係唔再租一個 studio 喺度，但係我可能就變成可能係 online 啦，或者係如果需要面對面嘅話，咁可能我去租一啲
Airbnb 啊，或者係一啲可能可以俾一兩個鐘嗰啲地方，即係亦都係一個 studio 好靚嘅咁樣。因為我而家覺得我唔知，我最近咧我喺度諗緊，我唔想攬住一啲責任喺身啊，即係當你覺得仲未清楚點樣做、點樣行嘅嗯時候咧，而且你嘅租約已經係到期咗噶，咁我嗯就鼓勵你放手先，因為嗯，通常租約一定要一年噶係嘛，係啊，一係咪一年年啊，啊？所以我覺得唔需要咁急去做一個 decision，可能你係啊。停落嚟再睇下點樣，佢可能會 unfold 俾你睇你嘅下一步係點樣行。因為我而家唔想留一啲嘢，我唔想留一啲實物、一實質嘅嘢喺我度啊！即係我覺得我有責任啊，我唔想再有一個責任喺呢度啊！我唔會嘅，你會覺你嘅意識，當你嘅意識轉變嗰時咧，你嘅每一個嘅計劃都會改變嘅。係我即係我唔知點解我個人係好有責任感嘅，但係呢，我覺得我經歷咗呢一段 因為 journey 你要之後呢。聽嘛。啊，係啊，同埋我係覺得，唉，死啦！我諗我喺 ICU 都喺度諗住，如果我死咗，我工作室點算啊？邊個同我執嘢？你明唔明啊？跟住我突然間嗰下覺得，唉，如果少一嚿石頭，我就冇孭咁多嘢上身啦。係啊，係啊，跟住係啊。同埋而家其實嚟揾我做 healing 或者係教學嘅教堂嘅人呢，其實好多都 online 啊，即係大家都可能其實而家講真啦，而家嘅嗰個世界，呢個社會，全世界都好啦，佢哋嗯好多人我已經搬上去嗰個網上做咗，包括係啊去教書都係一樣。係啊。天使靈氣係冇可能搬大天上，盛氣就冇可能，係啊係啊，但係咧唔肯定以後每呢樣嘢我唔知啦，OK？嗯，所以咧佢哋盡量已經搬晒上嗰個 online 咗嘅。係啊，所以嗯，我突然間覺得其實我唔使話有個乜嘢嘅地方，跟住之後有咁當然有啲人佢都需要面對面嘅咁樣，咁但係如果面對面咁到時我咪可能去，因為其實我都揾咗啲地方，佢係可能俾你，總之你其實而預家好多嗰啲咩 sharing space 啊係啊，就係嗰啲，sharing 嗰啲咩 sharing office 啊，有啲可能有人可以租啊，間房啊。係咯係咯，跟住之後可能係啊有呢啲咯，有啲佢啊。可能係 for 你唔同嘅即係做唔同嘅行業，即係可能例如佢美，如果你譬如你做 facial 做美容，佢會有張美容床，有晒所有嘅嘢俾你。係啊，其實跟住其實哦，我就喺度諗，其實我咁樣我咪可以咯，同埋我有啲固定嘅客人，佢係可能會嚟問占卜啊，即係同佢做占卜啊嘅嘢。佢哋都唔再嚟㗎啦，即係佢哋覺得我哋 online 咁面對面做啦，即係因為佢哋方便好多，佢哋 online 做咗之後咧，佢哋發覺其實嗰個 energy 係一樣。一樣嘅。因為譬如我而家同你其實都係 connect 咗噶嘛，即係我同你 係啊，connect 咗，所以佢哋會覺得其實都係一樣啫喎。同埋如果面對面，其實我有好多次做天使靈氣嘅療愈咧，啲人都唔係香港嘅，即係佢冇理由飛翻嚟幫俾你做嘛。其實我哋都 online 做，但係佢哋係感受到嗰個能量嘅成個 flow 係嚟咗咯。咁我都覺得都幾神奇喎咁樣，所係啊，以。所以不過天成氣就面對面就要教書就冇辦法就要面對面啦，所以我睇嗯，下我將來可能我都會多啲去做 online，因為我咧見到香港有一啲中式嘅，即係可能係幫人哋睇命理嗰啲師傅咧，有好多都係電話傾啊，即係或者 online 面對面咁樣傾啊，但我發覺佢誒，你嗰個廟街冇咗咩？唔係啊，唔係我唔知點解佢咁樣，但係佢生意都好好嘅喎。哦，係啊，係啊，因為大家即係可能大家都會覺得我唔使特登抽個時間去理可能佢係嗰種熟客咗，所以都識咗個師傅，同你上網都係一樣。係啊係啊係啊，跟住我就發覺，咦，其實呢個都幾好，因為我相信將來越嚟越會我相信一樣嘢啦，當你好似人哋揾到你啦，肯定有原因噶嘛，啱冇？係啊係啊，所以揾到你係肯定相信你，因為係聽過你或者聽過你嘅故事啊，你分享嘅嗯，嘢啊，係對你有嗰個信任度喺嗰度。係啊都係當你揾你嗰時咧，其實係冇問題咗嘅。所以你話點樣做嘅？而家呢個年代做生意咧，係要俾人知道你嘅存在呢一樣。係啊係啊，呢個係你自己嘅 storytelling，即係你要話俾自己聽，唔係話俾人聽你係咩，你自己就係個 IP 啊嘛，你自己啱，就係個品牌啊嘛，所以。係
所以我而家咪話我而家好佛系咧，我就即刻我就代嗱，咁我冇咁，但我就諗緊，哇，去做飲食我又唔係我想嘅，因為其實我本身係諗住有一啲唔同嘅片去吸引人哋去認識我啫嘛，我唔係想主要去拍呢片，其實最主要其實我係想去講身心靈嘅嘢啊嘛，係咪？咁跟住之後好啦，咁點樣先至可以令到人哋睇多啲身心靈嘅嘢呢？我發覺其實我留意咗好多唔同嘅 channel，其實大部分除非係講華語啦，講華語可能會比嗯，較多啲人睇嘅，但係如果你講廣東話，其實呢都未必會咁多人睇嘅。你有冇試過？有冇諗過自己係講華語我有？at 諗 the 過，same 但係我 time 啲 at the same time 可以 sharpen 你嘅嗰個華語嗰個 conversation skill。係啊，但我驚我啲華語人哋聽唔明，跟住不過我都會做字幕咯。我有諗過，我有諗過嘅。跟住同埋就係好得意，就係我嗰個 channel 呢，就算 even 我 social media 呢。台灣人去睇我嗰個嘅比例係多過香港人嘅，所以其實呢個一路我都好諗緊我點其實我覺得啦，香港人可能係咪太過忙，所以唔睇啲咁嘅節目。係啊，應該係咁講啦。其實我覺得香港人呢，香港有好多 channel，即係新心靈嘅 channel 彈起呢，即係出名呢。其實係喺即係疫情嗰段時間。因為大家都因為冇嘢做嘛。冇嘢做，同埋嗰係啊。陣時係唔知個未來會發生咩事，所以大家會想尋求心靈上嘅幫助，所以嗰陣時有好多 workshop 突然間紅咗，或者佢而家咁樣走咗過嚟幾年啦，咁佢而家咪變咗好多學生咯。嗯哼跟住，哼哼。但係我嗰陣時係我一九年開始嘅個 Instagram，跟住但係咧，我疫情嘅時候咧，我都冇諗住，因為我一路都人哋叫我快啲拍片啦，跟住但係咧，我嗰陣時未過到自己嗰個關，即係我過唔到自己諗緊啊，我拍片人哋會唔會覺得即係你要靚嘅人先可以拍片啊，即係即係係嗰陣時。網紅，嗰啲係網紅係乜係嗰樣嘅？啲網紅，跟住嗰陣啊，時就係嗰陣時嘅我喺度處理緊自己嘅心靈啊嘛，處理緊自己嗯嗯。嘅問題，所以我就一路都冇去做啲乜嘢，同埋嗰陣時我係忙緊去我自己去進修，自己去學緊唔同嘅嘢，跟住我又冇嗰陣時我亦冇諗過要出個樣，或者係冇諗過話要出嚟教班教書，我完全冇諗過，我係覺得吓。我諗緊，我仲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學生嚟咗。even 其實我而家我都係繼續喺度學習緊咯。係啊，我都唔覺得自己係一個老師啦。所以我覺得點講呢？我諗起我嗰時我係咩都冇，我係頹廢緊。你我明，點解冇？你點所以解冇？因為嗰時我喺英國翻嚟嘛，2019年之後嗯就 lock down 咗嘛。其嗯，實我喺英國翻嚟嗰時，我已經係俾佢搞到亂晒咗，咩係天子咗。我明啊，我明啊，我明啊，所以我就沉澱咗成一年咁樣出，嗯。所以講係 lock down 封鎖嗰個期間，其實我冇做啲咩教書嘅嘢，我亦都冇分享啲乜嘢，都係冇做到啲咩網站嗰啲咁嘅嘢，嗰啲嗰啲。係啊，所以啲人咪，我身邊啲朋友咪話覺得我係錯過咗嗰個流量嘅紅風口。利高峰。即係佢啱。所有人都離開唔到自己嘅地方，即係個個都要尋求心靈安慰嘅時候，你就喺度自己自修咁樣。但係呢，我曾經有一下我都諗緊，啊係咪我真係錯過咗好多嘢呢？但係我而家又諗翻，我覺得係我有自己嘅，我有我自己嘅路咯，係啊，我有我自己嘅路咯，其實我因為覺得我，嗯。嗯，你講先。我覺得都係翻返去嗰句啦，就係我嘅嘢係唔會離開咯，即係都會翻返嚟咯，係啊，係啊，我知道嗰時咧，網上咧好多嗰啲 live 直嗯播，好嗯，多人分享新聖靈嗰啲咁嘅 knowledge 啊啲咁嘅嘢。係，但係咧，你雖然好多資訊喺網站，問嗯題係邊一啲係真，邊一啲係假，你分唔清。所以你係，吸收到好多嗰啲可能唔啱嘅嘢攞去洗，其實仲更加好多功夫去洗。
係啊，係啊，因為嗰時嗰個Christine 有幫我哋講，唔可以 join 呢啲咁嘅，盡量係如果你唔識分嘅話就冇 join，嗯，翻入邊係啊。呢樣嘢係好重要嘅。所以我覺得如果我會其實我有建議嘅。我覺得即係如果而家睇緊呢條片嘅人啦，或者係亞洲嘅觀眾咧，或者學生心靈嘅人，其實我覺得佢哋應該睇多啲外國嘅新心靈資訊。但係外國嘅新心靈資訊都有偏差嘅。嗯，其實係啊，西方嚟講，你都唔代表佢哋講嘅嘢係啱，啱嘅。所以你又知道邊一個係聽得㗎嗰種 sharing 你就聽我覺得係啊。咧，點講咧？我覺得唔好淨係聽一個老師，或者係唔好淨係啱。聽一個 channel。我覺得可以開放啲聽下唔同嘅應該係唔同嘅學説啦，即係唔同嘅派別，所有會聽。因為我好相信就係，因為我之前有個學生咧，佢係同我講就係話即係佢可能想報某一個課程。跟住之後呢，咁佢報呢個課程之前，佢就嚟跟我學其他嘢嘅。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啊，但係唔知點解呢，我睇完佢嗰啲 video 啊，或者佢啲簡介之後呢，我覺得好唔舒服啊。即係佢話佢覺得嗰下好唔舒服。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咁呢個係你嘅內心話俾你聽，呢樣嘢唔啱你咯。即係我唔嗯會 judge 嗰個人係點樣，但係我就知道呢個係唔啱你咯。如果你覺得嗯唔舒服嘅話，你就點解仲要去學呢樣嘢呢？點解你要去仲要了解呢樣嘢呢？咁即係其實係你可能你裡面話翻俾你聽，其實呢樣嘢唔好咯，唔啱咯。嗯嗯係啊，所以佢都會有混淆，即係有混淆到就係因為可能好多人喺一個 beginner 嘅時候，新手嘅時候，佢會諗靈氣係咪所有嘅靈氣都係一樣呢？咁樣。嗯係啊，即係佢會當佢可能睇咗嗰一個靈氣之後，佢就發覺啊，好似好唔舒服喎，唔啱我喎。甚至我尋日都睇到有啲人就話啊，例如佢學咗某一個靈氣，學到邊個 level 啦，佢完全冇感覺，一路都冇任何感覺。即係可能其他同學仔就話啊，好有感覺啊，定點點啊。跟住佢就話咁佢就喺度問我，咁如果我學呢個靈氣，我係冇任何感覺嘅話，咁其實我係咪係個靈氣唔啱我啊？定係其實個靈氣根本就係冇料到呢？咁樣。咁嗯，你跟住點答佢？下面有好多人去 comment 嘅，就係同佢講話，就算你係個身體冇任何感覺嘅話，其實佢都係運作緊嘅。咁但係其實呢，我又覺得即係好坦白講啦，我又覺得如果你咁樣答嘅話，嗰個人發問嗰個人其實佢更加唔相信呢樣嘢。因為有啲嘢你證明唔到，唔等於佢唔存在，呢個我明啊。但係如果佢冇任何感覺嘅話，其實係咪佢應該要停一停呢？其實係嗰佢冇感覺，有好多原因嘅。嗯有譬如一個人係嗰佢係好理性、好邏輯嘅人咧，係嗯好艱難感覺嘅，都係嗯有可能。嗯係嗰講天使靈氣嘅角度嚟講咧，嗯天使係法定律，其嗯實冇感覺都係 OK 嗯，啊。So 感覺係嗰你感覺到又點樣咧？代表啲乜嘢咧？我諗可因為所能謂嘅感覺係我哋嘅五官嘅其中之一嘛，啱冇？我諗佢要去 approve 呢一樣嘢係真實嘅存在咯。即係佢要去 approve 就係、因為譬如可能，因為我唔知佢學習嘅時候係咪佢身邊嘅所有同學都會話啊，例如好直接就話，我覺得個身會有熱啊，有暖啊，跟住可能又會有啲麻痹感啊，跟住咁，但係我覺得可能係喺個環境裡面，大家都有呢個感覺嘅時候，咦，點解我冇任何感覺嘅？咁佢就會去質疑呢一樣嘢啦。跟住同埋我發覺有好多人嘅準則啦，我唔可以講全部嘅，即係我以我所知嘅啦，大家都會係去學習靈氣嘅時候，佢會去有呢啲感覺，有呢啲五感嘅感覺，令到佢覺得係啱，佢先會去相信呢件事。即係如果佢睇唔，因為佢可能唔係我睇唔到摸唔到，咁我點樣去 approve 能量係咪存在呢？咁樣。但我記得我上集好似有講過，就係而家
電視台嘅出現啦、收音機啊，所有嘅出現其實已經 approve 到能量嘅存在、frequency 嘅存在啊嘛。如果唔係嘅話，佢點樣？唔通佢嚟你屋企度搭條線，你先咩咩？其實全部都係靠喺空氣中無形嘅能量去傳送呢一啲電波啊嘛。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已經 approve 到，但係我有時我唔係好明點解有咁多人去寧願去相信一啲。寧願去相信一啲人佢講話啊冇呢啲嘢存在㗎點點點啊，但我覺得其實電視台嘅存在咪就係最大嘅 approve 咯咁樣。我覺得佢哋可能有一樣嘢啦，佢哋嚟上課都好啊，或者嗯咩都好啊，佢哋未嚟之前已經有一個 expectation 能量係點樣嘅樣嘅，所以當佢喺嗯當下嗰時，你覺得誒點解我冇感覺到嘅？其實有時有好多已經 s 啦，俾你知道，但係佢覺得佢已經係點樣講？佢因為佢嘅腦中已經係個有感覺，應該係咁樣嘅，即係嗯，其他感覺係覺得呢啲唔係你嘅係。意思啊。同埋我試過就係咧，你未必有我講翻我真係屬即係天使靈氣啦，即係我未必有感覺，但係呢個感覺可能係我嚟緊嗰一段時間慢慢先至出現嘅，例如係譬如可能我。例如最簡單啦，我就係希望我個身體唔好咁唔舒服啦，希望可以快啲回復翻啦。咁其實我講緊可能係2日前我做完之後，我第二日我已經起身係 feel 到，咦，嗰個痛楚係減輕咗好多咯喎。但係都係仍然有痛楚嘅。咁我就會覺得呢個對我嚟講就係嗰個 energy 嘅結果咯。呢個對我嚟講，但係我當時會唔會感受到？啊，好熱啊，又流汗啊，又點點點啊！我而家對我嚟講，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重要嘅嘢咯。其實係啊，所以點解我哋喺嗰時喺英國上課係咪？嗯尤其是係 level one、two、three、four 嗰時係咪？我哋嘅老師係唔嗯鼓勵我哋分享。當你做療愈之後，嗰種你會 feel 到啲乜嘢啊，或者你見到啲乜嘢啊，嗯唔會鼓勵嘅。因為當你一有人分享嘅時候，咪嗰啲冇見到或者係冇 feel 到，佢哋覺得誒，我覺得我自己好差喎，點解我咩都冇 feel 到嘅？你明唔明？嗯所以係點解 level one and two，而且係 level one and two 嘅 syllabus 係比較 pack，因為比較多嘢學，你係冇時間去分享呢啲嘢。嗯，嗯，佢講 let the energy teach you。係啊係啊，因為我覺得講翻就係我頭先講身體，每一個個身體嘅體質唔同，身體都唔同。你就算做同一件事，你個人嗰個反應都唔同。其實套落翻去靈氣呢一度，其實每一個人都唔同咯。即係可能我同你一齊去做同一個天使靈氣，有機會係誒，可能我流晒汗啊，我覺得好大感覺，但係可能你係冇感覺，唔出奇喎。OK 噶，冇嘢噶，係啊，係啊。冇，我覺得冇嘢，因為我覺得都係嗰句，我覺得適合你嘅嘢，佢都係會俾，即係喺你嘅身上會發生咯，應該係咁講。